我想吃宵夜时，我媽會給我做肉碎蛋湯米。你兩個好肚餓啊，可唔可以煮個宵夜俾我食啊？啱先食飯先食雞碎咁多，而家先嗌肚餓，我都冇得你食啊！咁啊，我聽網上嚟個個都話你係個樂於助人、善解人意嘅媽咪喎。你唔好拆我鞋，皇帝你開到聲啦，唉，煮就煮啦，食條豆魷魚，墊下肚先。我要食熱嘅。唉，我煮個湯米俾你食，係一定等個鑊飆晒煙嘅，咁佢就唔會黐底一陣。俾話打個少少中粒，加入肉鍋，快速炒散。攞滾水俾我，一定要俾滾水啊！啲湯先會白㗎。俾埋啲米粉落去。米粉煮熟為止。呢啲就係你買嘅波豬啊？石仔啊，波豬，不過唔啲顏色唔同嘅，我上網咪睇啲顏色好鬼靚㗎喎。又俾人揾笨啊！呢啲翻去鄉下執都有啦，唉，笨笨柒柒又一次。放嚟呢度啊！呢啲咁樣好好睇嘅喎，我種嗰啲花草草最叻㗎啦。你咪鬧人最叻咩？梗咪啦！咁大聲做乜嘢啫？係幾靚啊！哎呀，咁大力！哇，好靚啊啲米粉！加點榨菜。好啦，唉，菜又洗咗幾條先睇嘅你又煩。好似唔夠水喎，俾啲水落去啊！嗯，好啦好啦，夠啦夠啦，睇啲湯幾靚，白雪雪咁，就係煎嘅蛋煎得靚啊！啲湯滾出嚟就靚，調味好簡單嘅啫，就咁俾少少蠔油、少少胡椒粉、鹽、肉碎雞蛋湯粉，啊出鍋啦，幾快！開飯。開飯，食啖飯先。個煎蛋好靚啊！你食唔食晒㗎碗飯？減咗俾我。哎，得啦，嗱，你一半我一半，感情才不會散。出嚟咯喎，已經想散你都唔得啦！我而家嗱一聲散開你啊，搵個人加佢。煩死了！夠未啊？師奶出手嘅宵夜果然就係唔同啊！又清淡嚟又好味，我睇你好似仲肚餓過我喎，食咗咁大啖。好味啊嘛！